耶！歡迎嚟到密戰，唔好問點解上集係佢開場，今集係我開場，佢絕對唔係癲咗。密戰，你乜嘢？喂，如果大家冇睇上一集咧，就真係唔知咩事啦。上一集因為結尾咧，佢唔知點解暈咗，跟住而家醒翻黐到線喎。不過你黐線就係會係啊！喂，佢癲咗啊！我真係估唔到啦，唔睇上集真係唔知啊，因為上集咧佢就係咯，佢癲咗啦，總之就我哋跟翻個嗰個 schedule 啦，我第二集咧真係可唔可以推又好攰，大佬啲考試啊！我哋咧而家24度，就去第二集演技啊！我今集嚟玩呢個演戲嘅。我要演戲啊！我要演密陣戲，我係密陣戲，我係密陣戲，我係密陣戲。停！喂！你又嚟？好，我哋就變翻正常啦，係嘅。好，咁啊就第二集演技啦，扮唔到嘢啦，我知你扮嘢噶啦，觀眾都知噶啦。我哋而家就開始演技，因為佢而家啱就演技緊啦。演戲開始，耶！好，我哋而家俾對方一個詞語，我哋要演出嚟，邊個演唔到就輸啦。好，你俾我一個詞語。快樂嘅精神，快樂嘅精神，震。耶！一分鐘。耶！我好精神啊，好快樂啊！我今日都要滴咗佢絕對冇講啲乜嘢。今日咧我哋飲呢個蜂蜜茶，非常之好飲啊！快樂好快樂，噏唔到嘢出嚟嘅。輸咗。好有道理啊！葉老師解釋緊數學題，但係馬子堅係緊問問題。阿志啊，唔好再問問題。馬子堅啊，你真係我唔係馬子堅啊！你隨時停㗎。好，到你俾我。陳校長發現我食學會喺背後講佢壞話嘅事。呢出唱下堂先嚇。喂，你講我壞話？你講我壞話？你 You on fire！You on fire！你同嗰啲去做校工啊！做校工啊！越可以做校工。報仇時間打我！1分鐘完。OK。講到你整我啦，俾我啦。其實你發現到原來麥振希係傻嘅。喂，大家，麥振希係傻嘅。哎呀，你睇呢個麥振希。係傻嘅。你發現你阿爸係女嘅，你阿媽係男嘅。幫我加個，喂，我哋唔好再轉，幫我加個柯南特效。我唔識讀啊，我淨係識到另外一個。好嚟，噔。搞我幕後加住你加。好。阿爸。咩啊？其實我係女嘅。嚟啦！黐線。跟住仲有女個阿媽個。阿媽。咩啊？因為我係男嘅。What
啊？呢個加咩事啊？咁我係男定女啊？係女啊！阿爸，咩啊？我係男定女啊？女。唔怕啦，唔怕啦，唔怕啦。我死咗，佢係幕後打死我。